咁咧就試完水之後咧，應該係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差唔多近聖誕啦，即係爭咗幾日咧，咁我就叫師傅咧就同我哋做咗個明喉工程咯。咁就咁做咗之後咧，咁就因為試水辦嗰度咧一路都冇消息，咁管理處咧臨新年農曆年假之前咧就有電話度講嘅，又話未得。咁我問過師傅，師傅話因為做咗咧，因為之前可能有啲水係養住喺度咧，都要啲時間去清嘅。咁我最記得係農曆唔知初六定初七，啱啱嗰時出咗街，咁又收到管理處嘅WhatsApp，咁佢就話問我哋即係收到信即係幾時會做嗰個維修，佢就打電話去問咗先，咁就好似話嗰個浴即係沖涼嗰個浴缸台嗰度呢，有少少試識水嗰時候有啲滲，咁我後尾諗諗下就翻咗屋企啊，自己打電話去屋宇署，咁問咗一個先生，唔係小姐嚟㗎，咁佢呢就。咁我同佢講，咁佢話因為咧臨近新年嗰啲信咧就冇咁快，咁佢 check 翻咧，佢話應該2月尾3月頭先至會收到嘅。咁我話因為依家樓下嗰個受影響單位咧就問我幾時會即係又會做工程啦。咁佢咧就建議我，佢話我建議你咧都係收到信之後